好多人話點解話劇演員咁犀利嘅，記台詞咁叻嘅，因為我哋2個鐘頭冇 NG 㗎。喂，258，喂咁啱嘅。哇，小月亮，係啊。點解喺度嘅你？我問你做乜喺度啊？真啊？你翻工咯。嗱咁啱咧，我哋而家就排緊一個舞台劇，而家排練緊。嗱咁喺場呢度嗰啲咧，就係我哋團嘅1級演員，國家1級演員啊！哦，你唔使揾我啦，我唔係1級啊，冇我啊。我唔怪之得啦，我就喺度揾緊你啊！而家2級喎，所以未有資格掛喺度。準備升呢啦！啊，有排。我哋而家喺裏邊就排緊啦，排練緊。係。258，我真係估唔到，原來你係搞舞台劇㗎喎。因為我哋學嘅時候學表演就係學舞台劇噶嘛，同埋影視都有。我一直就以為你係拍電視劇嘅，因為你知啦，而家72家問水啦，係咪先？唔係問水啊，係停拍咗啊嘛。我以為你失業啦。誒，唔係你以為，係好多人都以為。哦。即係喺網上面好多人講話，而家房客停拍啊，好多人失業啊，好似帶貨啲咩。我話俾你聽。我冇失業咯，我個主業喺度咯。哦，即係失咗個副業。我失咗個副業。係啦，咁啊仲有得閒咪去帶下貨咯。無論我做咩都好，其實我嘅主業、我嘅興趣、我嘅愛好、我嘅終點都係表演，都係一個演員，唔會改變呢樣嘢咯。咁呢個我梗係知啦，因為你係我哋影視協會嘅會長啊嘛。呢啲你都知啊，低調。呢啲你都知啊。但我從來唔會講呢啲嘅真係。咁所以我而家除咗即係話劇團嘅嘢之外啦，咁我都會自己做一啲電視劇啦，咁樣啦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所以如果唔係點對得住影視演藝人協會呢個名啊，係咪先？自愧不如啊！唔好咁講。即係講翻啦，舞台劇點解即係話相對嚟講少人關注咧？其實係廣東地區少人關注。係。北京、上海嗰邊嘅嗰啲舞台劇嘅市場係好蓬勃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點解咧？因為人哋習慣咗呢樣嘢，睇戲買票，食飯俾錢，天經地義。冇錯啦。但係呢度咧入劇院通常，喂，有冇票送啊？送張票嚟等我支持下你啦！真㗎？咁我想同佢講話，喂，我送得票俾你，你就唔係叫支持我啦，係嘛？即係我開間餐廳，喂，你係咪請我食飯啊？請我食飯，我嚟過嚟支持下你啦，咁樣唔係咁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我覺得多啲你呢啲咁有意識嘅年輕人，我哋廣東嘅舞台劇市場先至可以蓬勃發展嘅。你知唔知話劇有一樣嘢好係咩？係乜嘢啊？因為佢係一氣呵成。好多人話點解話劇演員咁犀利嘅，記台詞咁叻嘅，因為我哋2個鐘頭冇 NG 㗎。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咧都係可以入劇場、入劇院去支持我哋舞台劇啊，哪怕話劇又好、音樂劇又好、相聲小品又好啫，支持舞台劇嘅事業。咁啊，希望我哋嘅廣東文藝事業、演藝事業可以生生不息啦。